嗯，結咗婚就冇俾睇啦，睇蝕咗啦。睇我，你見到我個女咧，你就會睇到我後生嗰陣時，我個女出去做家教啊，做家教啊，睇睇陳審你個頭咯，審做家教啊，我個女，我仔就出嚟做嘢噶啦，仲有個二胎，我個二胎我話你聽，3歲，你哋諗我個女冇問題噶，我女未畢業個，你諗我個女咧，你可以供佢讀書咧，冇問題噶，彩禮就彩禮又冇使傾，冇講彩禮個，你供佢讀書得噶啦吓，呢啲嘢好閒嘅。你個仔有幾大個啊？係啊，你個仔有幾大個先？你話我聽你個仔有幾大個先？幾多個仔喎？4、5個仔就冇想你喎。阿一生有我，妖生4、5個仔咁多嘅就冇得喎。你嘅身家要平分嘅就冇想你喎。大學啱畢業，係啊，你幾多個仔啊？身家要平分又冇想4、5個仔咁閪多。2個仔咧就話冇所謂，2個仔就叫做一刀兩斷，容易分啊，係嘛？勝哥哥係咪？啱噶啦，冇係啊，嗱，大學係咪啊？大學冇所謂啊，大學啊，因為我嗰個千金，我千金22歲啊，係啊，我個千金啊22歲啊，你想食啊冇所謂噶，整個羅定鍋鴨你哋食，係啊，冇問題啊，妖勝哥哥羅定鍋鴨啫，食到舐舐嚟啊！我而家食緊芝麻糊，知唔知啊？讀緊書啊，係啊，嗱，05年個，我個千金啊，我千金05年啊，我仔啊05年個，同你嗰個咪讀醫啊，叫你個仔畢業咪啱啱好供我個女咯，係啊，你個仔畢業啊，啱啱好供我個女讀書，好食啊，係啊，呢個嘢好食啊。你個仔喺邊度做工啊？一生有我，41級個大佬，身家就肯定係豐厚個，我就睇啱你噶咯，真係個，係啊，我就睇啱你個，41級個大佬喎，陰公，仲係增城噶喎，你屋企肯定係俾徵收咗個，我仔25啫，我仔同埋我女都一樣咁大嘅，咩叫做龍鳳啊？你識嘛？去我屋企劏雞，劏啊！你哋過嚟都劏啊！知唔知啊？阿彭李兄，珍珠都冇咁真啊！你以為我同你講笑嘛？我講呢啲都係認真個。阿一生有我，你話係咪先？呢個係黑芝麻合桃粉，嗱，龍鳳啊，孖生龍鳳啊，我都話叫你個仔供我個女讀書算數啦。嗱，冇使講禮金個，你派談咁近啊！我哋小樓對面嘅咁近，怕咩啦？
陰公阿雲東飲水店，我仲有個二胎嘅喎，死冇死，我仲要捱個二胎啊，頭髮都白閪咗咯，啊，頭髮都捱白晒啊！我個一胎20幾歲，個二胎先得3歲，你話死冇死？同我做親家永遠都有雞親食，哈！你又真係服閪咗你啲人喎，同我做親家就日日都有雞親食，收到貨好好食係咪啊？多謝晒勝哥哥，多謝晒哈。係而家佢活動價嘅7.9蚊一罐，7.9蚊一罐啊！呢個係黑芝麻合桃啊，叫嚟睇下我個女去補課啊，去幫人哋補習啊。